大家好啊！今日想講咧嘅主角就係李允。咁李允咧最近新聞都見到佢嘅消息啦，就係講咧佢同內地嘅才俊老公咧就離婚，咁就老公咧就喺網上面就爆料啦，即係佢可能喺婚內咧就可能已經有出軌嘅情況啦，即係導致即係佢哋最後嘅結果就係離婚啦咁樣。咁我哋不如咧就了解下李允嘅八字啦，點解即係好地地咁樣嘅婚姻咧就會行到呢一步咧咁樣。咁首先咧，李允咧佢就個日柱啦就係戊戌。咁戊戌呢一個日柱咧，即係如果觀眾朋友啦，或者你哋觀眾朋友嘅另一半咧係戊戌咧，咁都可以即係特別揾師傅睇一睇啦，特別留意，因為咧戊戌本身咧就係特別不利姻緣啦同埋婚姻嘅。咁所以咧但係如果啦，你哋本身八字有其他合化啦，咁會化解到一二啦。咁另外即係如果有擺風水啦，亦都可以化解到一二嘅。咁所以咧呢個係第一啦，第一點留意啦。第二咧就係李允咧，佢個八字咧其實好多比啊、劫啊、傷啊咁樣啦，佢圍住咗粒官星。咁粒官星就梗係辛苦啦。咁都不特止，仲要咧佢嗰個月申咧係天克啦，天克再加俾周圍好多比啊、劫啊、傷啊咁樣夾蝕，咁所以做佢老公咧係會好辛苦噶。咁啊，李允咧係身旺命格啦，咁佢咧就以呢個金水為喜用嘅。咁我哋睇下啦，佢而家34歲至到43歲嘅大運啦，即係大概係佢嚟緊嘅大運啦，係點樣啦？即係己亥啦，就係劫錯財啦。咁劫錯財咧，佢嚟緊呢個大運咧，就其實就真係麻麻地啦，因為咧就破財啦咁樣。咁啊，而暗拱咧就係卯官星啦。咁暗拱個官星咧，咁就可能有一啲唔見得光嘅情人啦，或者唔公開嘅情人啦，會出現啦。咁啊，此外咧，咁就係我哋不如睇一睇啦，佢2025同埋26咧流年係點樣啦？2025咧，咁就係月字啦，官坐偏印啦。咁就官咧就同佢原局咧就雙官見官啦，兩個官對一個雙咁樣，雙官見官咧，咁就輕則就是非紛爭啦，重則就官非訴訟啦。咁所以咧就唔理想嘅。去到2026年啦，2026年咧就係丙午，丙午就係偏印坐正印啦。咁啊呢個午咧又可以同戌啦、會火啦，午未又可以化火啦。咁所以咧，佢2026年咧會遇到一個男仔，佢可能覺得好適合佢啦，即係好中意啦咁樣。咁但係呢個男仔咧好唔好咧？好可惜啦，佢咧有粒丙喺度啦，丙咧就帶壞咗佢嘅官殺星啦。咁所以呢個人咧都唔會對佢好好啦。咁啊，而丙申咧本身咧就可以合水噶嘛，咁但係咧佢呢個情況就合唔到水啦。咁啊，月申又天克啦，跟加上全部嘢都變晒做火律，咁啊仲點合水咧？係咪？咁所以咧可以講咧，即係李允啦，離婚之後啦，咁佢嘅星圖啦，同埋佢嘅工作運啊，佢整體嘅運程咧都係麻麻地嘅咁樣。咁啊，今日所講嘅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傾過啦。